成隊人殺到要揾周公講數，情侶唔瞓覺確靚嘈，夜晚飯話鬼仲要去縮數，共你好 friend 睇齊齊陪住你真啱數，月光光四人幫陪住你，鬼馬雙星，鬼馬雙星，鬼馬雙星，真係有型啊！嗱，月光光四人幫咧就已經即係宣傳咗好耐啦，我哋即係整成個禮拜都有講話，今晚嘅嘉賓咁卒之咧請咗佢上嚟咯喎。係啦，The Last But One 輯都未到啊！係啊，真係啊！咁呢個咧就事實上係，即係雖然我哋四人幫咧就係尾二一次啦，係咯咁但係咧如果算請嘉賓上嚟咧就真係最尾一次啦。咁呢位嘉賓亦都係第一次請佢上嚟嘅，咁佢就係 Michael 啦，許冠文。許冠文係啦，咁我哋其實有些少驚嘅。許冠文，四人幫你好，哇！突然間好同自己打埋招呼啦。係咯，就係啦，即係嗱，你睇啦，因為第一我哋就即咁後生，唔係即係比較自戀少少啦。咁同埋我哋又叫做話搞下笑咁樣啦，平時做節目。咁但係今次譬如請咗許冠文上嚟，咁我哋變咗真係點好咧？即係班門弄斧唔得噶噃，唔得噶啦嚇！你講啦，真係咁不如。唔係我梗係唔得啦，因為嗱平時月光光四人幫即係自唔搞笑，即係我噶啦嘛，係嘛？係嘛？係咯，咁所以我梗係今日就諗住問問題，就學啲嘢，學到點樣能夠搞笑咧，係嘛？係啦，咁樣就係呢一個我今日上堂嘅主旨嚟。當咗上堂咁，但係咧我就知道咧喺呢幾日嚟咧，我都見得出嚟緊要成日喺度寫紙仔咧，就 set 問題喎。咁究竟即係有冇啲咩嘅？有都唔問得嘅。點解？冇嗰啲問得太幼稚，咪唔問咯。咁咧就所以唔問啦。唔係講笑。咁但係頭先咧，其實節目開始嘅時候咧，已經係即係嚟緊咧，唔知叫考試啊定咩啦，就攞咗本英文嘅笑話書出嚟喎。咁就想話 Michael 咧就係即教我講笑，即講咁。但係唔知啊，即係 Michael 睇完之後，你嘅感覺係點咧？首先，基本上咧就話 Michael 睇完咧就應該係錯噶，係咪？即係睇過下嘅啫，其實就。頭先你俾一個，你話嗰個英文笑話，你話俾我聽咩話？你話你講咧就唔好笑咁，睇下我講即係點樣講到佢好笑啊？係15幾多啊？1559。1559個笑話咧，我啲英文你知係渣啦，就勉強翻譯呢個意思就話話咩嘅話？有個法官啊。有個法官係點樣話？一個法官1599就幫一個。唔應該講嘅係就打官司啦，就贏唔係打官司嘅，即係幫佢 claim 啲錢，因為佢因公受傷啊，咁就冇咗佢右手嘅3隻手指，咁個結果咧就得逞，咁而家公開呢個人嘅職業就係一個拍手咁咧就係咁啦嗱，因為我第二次講都可以笑，Michael 聽完就係咁啦，係啦，原本個古仔嚟嘅啫，呢個就係嗱，我頭先你頭先咁問我咧，我覺得好笑啊，好笑唔係因為嗰個笑話本身好笑，係因為我覺得嘅。我問得好笑，你要問得好笑，因為原來咧冇呢世界冇乜所謂笑話嘅，咁笑話只不過係以我嚟講，我覺得係你對呢個世界睇法係點解嘅啫，即係你咁樣睇嗰件事咁解，但係你睇個角度咧好得意，人哋唔係咁睇個角度去睇，你咁樣睇嘢法咁啊。總言之，嗰個角度係你自己嘅，人哋覺得好獨特嘅，你係咁樣睇嘢法，俾你抵死啊咁或者信係你由你嘅內心講出嚟嘅，係你真實自己生活經驗嚟嘅，咁就好笑啦。但係如果我哋揸住一本書咧，譬如而家呢啲咁嘅笑話書咧，你一想話講咧，都已經唔好笑啦。因為我諗住呢句都唔係你嘅，即係你係想去睇人哋嗰啲嚟講俾我聽，有冇好笑啫？咁已經寫咗一半，咁寫咗一半，加上話如果你話。其實你技巧好叻㗎喎，見到你，但問題就因為寫咗半嘅關係咧，神仙都難頂啦。係咁又嘅，呢一句 Michael 真係識講笑。係啊，即係連嗰句最好笑嗰句啊，就話出嚟緊就好笑。唔係佢有一句講得好真，佢話真實嗰啲嘢，啲人就笑，譬如我冚清個頭啊，啲人就笑到嘰哩呱啦咁。咁呢種其實都係一種搞笑技巧嚟嘅。咁但係係啊，今晚咧捉咗佢上嚟咧，我就真係好想問佢好多關於，因為其實咧搞笑都算係一種藝術。即係首先問下 Michael 同唔同意呢個講法先？係啊，好，因為相當深奧嘅藝術咯，我諗。係啦，因為點解咧，就會擴展出去啊？因為咧搞笑其實有好多種形式嘅，係咪先？咁我咧就唔係咁專家，但係即係譬如有時我睇，我都會大致上分得到每一個人搞笑有每人嘅手法，同埋風格添。係啦。咁其中嚟緊嗰種咧就叫做可以叫 slapstick， 即係英文咧就。即係中文我就唔知點啦，即係鬧啦，即係少少胡鬧式啦，即係譬如話掟派啊、刮你啊，即係跣落地下啊嗰種係咪算一種？咁呢種係真人真事嚟嘅。
就如果你係假嘅做到好似真嘅咁都算嘅喎，係嘛？即係你冇理由會成日都揾個人真係真人真事咁多烏龍嘢噶嘛，好難。係我先會差你嗰種算唔算係 slapstick 咧？其實差你唔算啊！你哋話佢係啫，喺嗰個時代佢係相當 original 噶啦，即係嗰時代係真係大家冇麵包食嘅，真係要偷人麵包嘅，真係隨街搶噶嘛佢。咁佢嗰啲嘢係真係嗰個時代係佢自己感受嚟噶嘛。佢跟住阿媽出生喺個舞台長大，冇麵包食，周圍搶嘢，成日俾人打。咁佢真係咁做出嚟。咁當然有些作出嚟，但係作咗一半溝一半作噶嘛。係，所以講出嚟好有權威。而家睇翻都仲係好特別嘅有趣嘅。即係笑中有淚嗰種。如果而家你話香港你整個好嘅笑話都假嘅啫。你話而家有個人咧咁啊，專登見到人啲麵包鋪喺門口咧偷個麵包搏命走4條街都講笑啦而家。跟住有啲黐線。唔係，其實係咪笑佢咯？咩係咪笑佢諗咁嘅嘢出嚟咧？即係 slapstick 即係 slapstick 啲咁嘅時代噶嘛？時代唔同咗嘛？而家我哋揾麵包掟人嘅啫嘛？我哋係咪而家掟蛋糕嚟？蛋糕都係你。但係如果就咁睇Michael，你感覺即係會唔會係唔同嘅年代咧？好似你話齋就有唔同嘅一種受落嘅搞笑。完全唔同嗰個搞笑嘅形式。同埋嗰個時代背景，嗰個時代背景嘅心態等等，不過形式可以係對唔住，個形式我諗都會大致相同嘅形式，但係個內容就變晒咯。但係我覺得基本上即係一個笑話咧，或者係一段令人笑嘅嘢啊，佢有個基本元素喺度嘅，即係譬如你頭先講，即係如果係真實嘅話咧，就嗰個可信度大，又令人即係可以發笑嘅機會大啊嘛，係咪？咁仲有冇其他嘅元素？你覺得係即係必須喺一個笑話入邊嘅？控制時間咯，呢個我唔係啱控制時間。Michael 傾過，因為一般嘅笑話咧都係好緊要，佢人哋估唔到，最好就有些少嗰個突如其來嘅感覺。咁呢個時間好緊要嘅，你未曾講就爆咗一半先咧，就已經係又冇咗半分噶啦。咁同埋有陣時。環境嘅變動啦，譬如舉個例啦，呢個環境嘅變動，同一個笑話係我講嘅，仲係同一個題材添，而居然間係兩個唔同嘅環境變晒，都有舉個好笑嘅例子啊！我喺 Sam 個 concert 裏邊咧講過一個咁嘅笑話，咁我就話咧，最近醫務衛生署長咧就揾我拍一個廣告，希望幫忙啦吓，就拍個艾滋病嘅廣告，咁冇嘢嘅，對住熒光幕咧就話即係大家唔好鬧交，唔好鬧交，唔好鬧交咁解都簡單嘅啫。咁我話你傻嘅咩？你話揾人賣艾滋病廣告，唔係揾我啦嘛？係咪？我又肥又白又靚仔，咁而家又揾個又瘦又皮黃骨瘦又冇面妖氣嗰啲人啊嘛。咁最主要佢聽我話就揾咗梅艷芳。我講梅艷芳嘅時候咧，喺 Sam 嗰個 show 嘅時候咧，個觀眾都好笑，我覺得。因為講到梅艷芳嘅時候，個估唔到我話梅艷芳嘛。但係喺梅艷芳嗰晚我做嘉賓啊嘛，我又同我諗住嗰晚一定要講翻呢個笑話，得咁嘅梅艷芳喺度講係嘛，同一樣咩對白句係咪冇變過嘅？如果居然間講到最後話，後來咧佢哋揾到梅艷芳啦，全場靜晒，佢死啦！翻嚟點解會同一個笑話係我講嘅啫？點解唔同晒咧？一翻諗下環境變咗，因為嗰晚係梅艷芳嗰個 concert 嚟嘅。你一講到話，你應該揾皮黃骨瘦冇面妖氣，佢都估到晒㗎梅艷芳啦，梗係講梅艷芳㗎啦嘛。所以估到你一講到梅艷芳嘅時候咧，冇晒效果。但係 Sam 個 show 嘅時候咧，佢發夢都估唔到你尾後整句話梅艷芳㗎喎，咁佢就咁呢個就頭先我講過，之後嗰個估唔到嗰個效果，估唔到仲要一方面就係令佢估唔到，另一方面有啲。